再吹，你再吹，我睇下點吹。直落啊嗱，你唔好同我搖崖峭壁啊！嗱呢個位好兇險，黐撚線，隻腳行落去，黐撚線。嗱隻腳行落去先行到。嗱呢座山好危險㗎嚇，要用腳行㗎嚇，用手係行唔到㗎。呢個位嗱喺啊，好大技巧啊！黐撚你係線，要行落去先行到㗎。鬼唔知啊！嗱呢個位都係好高嘅。戇鳩。啲戇鳩症。哇！呢座山好危險啊，有標誌嘅呢座山。啱啱見唔見到箭嘴啊？呢啲野生動物對佢嘅災害都好大，好多損害。係例如咧，我想知喎。啲標誌喺度，有標喺啲動物樓下㗎，喺啲畜生樓下。標誌，啲豬識畫箭嘴。唔係點叫箭豬啊？屌你老味！有朵。戇鳩。上個月我就係搬呢嚿石上去嘅。係。係。我用咗2個鐘先搬到。係。好撚重嘅嚿石，黐撚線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哦。重撚到啊！但係佢有少少移位啊！我聽日我翻上嚟去搞一搞佢嗰個。係你維修啊？係啊。要擺翻佢嚿嘅。係，即係篤翻過啲係嘛？但係我需要安全速度嗰人。屌你老味，我唔睬你啊！咁啱你我開1000蚊俾你啦呢日。我開白金俾你添啊！你再嘈。喂老細唔好睇唔開喎。喂懸崖喎。實係啊！好靚喎！我知。